潘同學，你同大家講下你尋日同我講嘅嘢。梗係好啊！而家嘅大學生都好夜瞓，好晏先起身，好多人平時晏晝起身，夜晚1-2點先瞓，所以我覺得我哋學校嘅飯堂唔使做早餐。咁晚飯呢？晚飯要整多啲有咖啡嘅嘢食，咖啡豆個豬扒，咖啡燒賣，咖啡豆炒牛河，咖啡菊花茶，大家一定會好開心㗎。你咁安排對學生唔好，唔係人人都鍾意好夜瞓。所以我啦，我主修營養科學。我習慣早睡早起，咁我點瞓啊？仲有我哋朝早都好鍾意食點心嘅，點解你都唔問下大家？仲有而家啲學生都鍾意買靚衫，平時都冇時間溫書。我覺得我哋學校應該只賣黑色衫同褲，而且洗手間都唔使裝勁。唔得，我唔鍾意。我仲想幫學生識多啲語言，我覺得書局應該只賣意大利文嘅書，咁學生就可以學意大利文。我都係學教育學嘅，我覺得呢樣對我哋嘅學生都幾好嘅。你講得唔啱，我唔你鍾意。講得唔啱，我唔你講得唔中意。啱。安靜，大家安靜。校長嚟咗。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啊，坐低啦。校長，潘同學講嘅我都唔鍾意。我係呢間學校嘅學生，我選嘅就係大家選嘅。你係邊位啊？我都識到你，你係我哋學校嘅國際生，你係意大利人，你識唔識講廣東話？唔緊要，我帶咗翻譯機。我想同大家講呢個同學講得唔啱，因為我喺香港住咗20年，學咗廣東話都有15年，都冇識講廣東話。你咁樣做，大家都唔識講意大利文嘅。你點解咁耐都唔識講？因為廣東話太難啦。唔使擔心，你咁耐都冇學咗廣東話，係因為你冇好老師。不如我介紹杜老師俾你識，佢唔止識點講㗎，仲可以教你點同朋友打電話添。咁好嘅老師，我要點揾到佢呢？老師就住喺泳池隔離，喺校巴站一直行到第一個路口轉右就係啦。你幾時得閒就可以去揾佢，但係而家已經半夜3點啦，呢度好多同學都等緊你返屋企瞓覺。聽日朝早你哋都仲有堂，你講咁多，我哋都唔知你幾耐講完，仲有其他同學都唔鍾意你，咁唔好再見啦。啊